話大叫，睇你咪見到人聞得大條啲。咁你老公唔使幫你劏啊？我老公出嚟啊！點劏啊？你同佢整緊啲撐嚟啦，整啲飯。你佢有冇個罐煎好食啊？跟住你食嗰條魚噶。哇！呢條堅魚喎，真係堅魚嚟喎呢條魚。罐煎啊？哇！呢條魚真係企理喎。你條魚啲嘅咩痛魚嚟㗎？唔係話啲嘅咩嚟㗎？一睇知堅嘢啊呢條嘅。你啲好實啲啊！爽㗎呢條。阿美玲同佢買啊，養幾日買翻，你冇人同佢推，咪養幾日啦。哇！真係好瘦啊條魚，滴多油啫喎叫佢。OK 啊呢條魚。等我養咁多日先嗱，我等你得起同我推㗎嘛。冇問題㗎，得閒幫你劏有咩問題？出聲就得啦嘛。我見你人日得咁多日唔好意思。唔好意思啊，得閒冇所謂啊。你叫我自己某個鐘就冇到嘛？唔使冇1個鐘啩嘛。係嗰一棘耳實啊，堆不堆唔得？唔怕嘅，我一陣幫你啄開佢。呢啲小問題嘅。不過好似唔係好多撐啊。有啊。有。呢個你條魚好食。你話我幾都冇食過呢種魚啊？係嗰陣時嚟國家站。問呢條魚得真係靚嘅，一睇啲肉就知啦。肉喐動。中午食啊？一咁啊？呢邊咪咁啊？咁你而家得興嘅同我推完先啫，等我自己冇咁抵食。有啊有山啊，你冇話冇山啊，因為白晒啦，你散啦。用煙一揦乾淨晒啦，叫嘛，好企理嘅叫。所謂有呢段唔信話用煙整得乾淨咧，無論魚真係得㗎。咁大嚿啲啊，細嚿啲啊？哇！咁大嚿得嘛？得食嘛？一度唔使翻多啊！翻咩都要兜兜斷啊，翻兜叫嘛？個棘嘅的冇咁大喎，棘嗰度啊，都知個棘喎，夠實啦。反而對棍我正多啲。你丟翻你把刀？我跟住的棍我正多啊。我把刀真係的多壓力都冇㗎。睇下有冇崩啊？係啊。嚟攞去睇睇，幫我睇睇。喂，你好餓嘛？嚟呢度。梗係好餓啦，我把刀企理得不得了掂啊！得食嘅我把刀。喂，你張雞任性可重啊，可以喎。一斤重，梗係可以啦，見到有買過得食嘅你話。到隻手啦，把手同你啊！隻手柄就花你望。我有幾咁靚噶？梗係靚啦，真係好揸㗎，唔怕就打橫。係啊係啊，認為得蛇大日支持係嘛？直播間都有。多謝晒我，使俾錢嘛？冇使俾錢冇團結，得啦唔使㗎。OK。